không phải thấy à.用 Nielsen IQ 個 app， 你買完嘢 scan 一 scan 就可以全部每次都係。用 Nielsen IQ 個 app， 你買完嘢 scan 一 scan。你想聽乜嘢？我想話。
用是普通话还是怎么？等陣間先攞咗套先啊！ OK，跑車，玩跑車，玩跑車。你知唔知我要玩跑車？我想要跑。呢度得擺呢度。我想玩。我想玩跑。你唔知啊？你呢度有咩就睇咩，你嘈得，你自己揀啊！我也没有买到过。
嚟做咩撳咗呢度啊，大佬？你想咩啊？唔想睇跑車咯，呢個咪跑車咯。但我你想睇，做咩撳到呢度但啊？我想睇下面嗰個，係啊呢個係啊，呢個俾撞車嚟。唔係啊，你飛咧佢就會玩住你爆炸啦，你睇清楚，嗰陣玩全部，佢衝上去已經。你衝上去邊？哇，500唔係啩？嗯嗯嗯嗯。媽媽，你睇，媽媽你睇下佢幾遠，佢唔好講咩啊！天哪，真是！哇，好多，玩得快，玩得快。媽媽，媽媽，媽媽過嚟睇啊！媽媽，你過嚟睇下。媽媽，你睇下佢做緊咩？有 red，有 red，有 red。唔好轉嚟轉去啦。媽媽，媽媽，呢個唔睇啊！你睇呢個你睇喺度撞車㗎嘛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嗱，燒着架車。係啊，佢飛咗啊嘛。咁咪唔得喎，睇埋呢個媽媽你睇清楚啊，佢唔係啊。媽媽你睇下啦，佢上去啊嘛，人飛啊嘛。我跟住飛，跟飛咪住撞落地咯。係砰咪啊？砰，係咪你意思啊？爆炸。睇呢個人做乜嘢啊？唔好睇呢個，呢個浪費時間。 OK，我睇。哇！邊啊？我哋。呢個